今日整餸咧都係好多材料㗎，有花生啦，有糯米啦，有豬肉啦，有豆啦，有味豆啦，有公瑤柱啦，有蝦米啦，有鹹蛋啦。咁包嗰陣時咧都俾啲油，俾啲鹽落去撈埋嘅。如果唔俾啲油咧，啲米會即係唔好咁好咯，就你米就會黐嗰啲葉嘅咯。俾啲油落去，佢就唔會黐葉咯。所以一定要俾啲油咯。係咁啦。邊個教你整粽㗎？自己學㗎咋。我哋以前睇我哋阿媽佢哋點包，咁我咪照翻佢點包咯。啲粽葉係咪可以重複使用啊？一般咧人咧就唔會重複使用㗎啦。我哋咧即係重複使用咧，就係即係見到嗰啲大點嘅靚嘅就攞翻咯。又個樣靚啊，白白嘅，唔夠青。你都攞翻你阿媽佢哋包嗰啲，即係一個地方包嘅就唔同咯。有啲人包三角，有啲人啊包四方。我哋嘅習俗就我照翻我自己嘅習俗就包翻咩咯？包翻四方，我哋鄉下係包四方嘅。好，而家就再包另外一個啦。呢個就可以由頭開始，從揀葉到放材料啦。呢一個又放啲咩材料啊？係咪都係一樣啊？係糯米、花生、豬肉、鹹蛋。咁個鹹蛋係街買定自己整？鹹蛋係我自己攞奧吉利雞蛋包嘅整嘅，自己種嘅。而家你放嗰啲係瑤柱。瑤柱。呢啲豬肉就要半肥瘦。係啊，腩肉嚟嘅。
呢啲係黃豆。唔係紅豆啊，嗰啲係綠豆。咁係咪要包好晒啲粽先，一次過水滾放落個煲度？係啊，包好啲粽咁咧，就啲水滾就放落個煲，一齊煲最少都要3個鐘先可以得㗎。水滾就慢火煲。係啊，煲3個鐘就 OK 啦。